主持山翠師仲達。同亨利都撞撞地噶啦，不過我就截咗你唔糊先係撞撞地，淨係撞，嚇，咁冇辦法啦，我話快冇所過你，謂嘅，冇所謂。我執咗你先。嗱，第四場嗰隻吉利高咧，呢只馬老馬又翻嚟噶啦。如果聽日落下雨咧，又我覺得對呢只馬有啲着數。咁你睇翻近績咧，呢只馬好似好差輸好遠咁樣，但係我成日講呢個馬房其實唔係好使睇近績嘅，你睇下。反而睇下啲遠績仲好啲，即係話呢只馬可能季初啊或者遠少少先幾個月點跑啊，同啲咩馬跑啊，你用嗰個遠績嚟捉呢啲馬嗰個能力咧，仲容易過近績。咁你睇翻吉利高季初有一場咧，又係用蔣嘉琪騎嘅，當時個分咧又係40零分咁啊，又係喺外檔嗰度，佢出閘唔係好快，跟住跟一段上嚟，然之後轉彎咧就越跟越好。嗱，睇下出邊嗰隻灰馬，嗱呢場11月嘅嗰陣時就嗱出邊嗰隻灰馬就係啦，出閘其實佢慢咗少少。當時佢唔知點解啊，呢一場馬咧，你睇呢一度咧，哇呢隻放頭馬嚟喎，喺出邊唔夠快咁樣搶法，睇怕都麻麻地啦啩。咁但係結果咧，你估唔到啊，上咗翻嚟啦，係咪啊？跟翻去第二位，咁佢前邊嗰啲快馬嗰隻應該係財寶密碼嚟嘅，嗰隻退咗役啦，加埋綠屋地沙、紅屋地三嗰隻閃妙轉王。咁其實一隊都係一啲有能力嘅馬，咁啊跟翻嚟，然之後入到直路咧係輸俾一隻閃妙轉王影相嘅啫。咁呢一隻馬即係你如果係咁計咧，證明咧佢當時蔣嘉琪減10磅啦，佢係40零分，咁即係話呢啲馬喺4班底用個輕磅咧係基本上有得跑嘅。咁當日嘅跑道咧又係同聽日一樣啦，又係 A+3，咁即係呢一隻馬如果放喺前面走得順嘅話，即係好容易就會即係對住一啲唔係好多能力即係好有能力嘅對手咧，佢又會跑得好嘅，我相信。咁你話聽日呢一場馬有啲咩特別好叻嘅馬？譬如你話熱門嘅財寶家區，你話係咪一隻好叻嘅馬咧？上次追上嚟一段咁，但係都係贏唔到啊！佢都係嗰個均速攬下都係麻麻地。咁呢一隻吉利高，起碼你睇下呢一度，即係你冇睇佢7歲，但係你都仲頂到兩腳，咁輸都係輸俾一隻水準好高喎呢場，梗係高啦，直情閃妙轉王啊嘛，淨係喺3班度有表現嘅馬。都係第三嗰隻又係硬嘢嚟嘅。咁所以你計翻咧呢一場嘅水準咧，其實係一場高嘅水準嚟㗎。咁吉利高呢隻馬今個又未贏啦，咁呢隻都係叫做喺4班有能力嘅，加埋呢一場馬贏過嘅馬得4隻嘅啫，一隻叫做想中有理，呢隻就跑泥地跑得好啲，另外一隻天外之天我都捉過佢㗎啦，咁但係跑落去隻馬都係退步嘅，都係限於位置。常妙星後追就成日會喺度，咁但係上次已經交代咗啦，咁剩翻隻吉利高就係叫贏過，加埋一多多快就叫做係5班 winner 啦，咁上到嚟又唔知點啦，咁正嚟正去，如果你話即係你知我揀馬，我成日揀啲識贏嘅馬，都係揀啲即係 winners 嘅馬，咁呢一隻係一隻有能力同埋喺個分嗰度係絕對唔輸蝕嘅馬啦，咁所以我揀下呢隻吉利高啦。但係其實你驚唔驚呢場好多快馬同佢鬥搶啊？有人好似有人問嗰隻真好漢咧，佢其實有個上次快到阿媽都唔認得都唔斷喎，上次。佢其實有個危機嘅，因為呢隻馬你如果睇翻嗰場咧，佢係好在排個外檔喺出邊無遮無擋，跟住先有個空位湧翻上嚟嘅啫。即係如果聽日佢真係好似咁樣睇條片呢一度咁慢一慢咧，佢唔知喺度左捐右捐唔翻上嚟咧。咁就係有個危機嘅，咁但係你話聽日你如果睇翻呢一場，你話係咪好多快馬喺前邊嗰度同佢鬥搶啊？咁你有啲乜嘢？其實好多啊！你覺得？唔係你真好漢已經快過你啦，已經。你天外之天天外之天都會快啦。咁係呢幾隻啫喎，其他啲你話即係德利多係咪跟前嘅？好似德利多上中有理，德利多都係前，但係你呢啲馬佢又會唔會譬如頂磅，你會覺得會搶喺前面走得好快？我又覺得有啲疑問。咁當然你話德利多呢啲又係一啲喺4班嗰度有近過，但係又佢唔知自己最啱嘅跑法係點嘅馬，咁所以你又唔知佢嗰個跑法係咪真係會同你搶啊？咁所以我就唔係睇到話覺得咁多快馬同佢燒咯嚇。咁你話對手方面就頭先我講過財寶家區就覺得隻馬都係咁上下馬，即係佢好容易跑入位置，但係如果你話搏 win 嘅話，係咪好有把握咧？我又覺得係即係有啲危機嘅。咁另外就
我知區哥你自己中意嗰隻睇住嗰隻曾幾何時，其實就我覺得嗰隻馬咧，即係好閃縮嘅。佢第一場出嚟嗰場馬，佢偷雞佢就只係入咗位置係啦。咁啊，上次我覺得就好油嘅，我覺得佢。咁啊，呢場馬潘頓又肯騎翻咧。但係咧，突然間咧，隔夜冷門，係咪啲馬迷完全已經唔相信佢咧？我就絕對會保留翻喺我配腳裏邊。即係如果我真係想買呢場馬咁話啫，我話係咪？因為係阿潘頓同埋蘇保羅嗰個關係咧係相當之密切嘅。係咁啊！如果揀開冷門咧，因為有位馬友亦都問嗰隻天外之天，我亦都其實我呢啲老馬咧，我睇過晒佢嗱。大家亦都知道呢隻馬咧，以前咧喺告東尼嗰陣時嘅係表現係相當之好穩定，亦都咧贏馬嗰陣時咧喺成90幾分就贏嘅。咁啊，而家就今季就轉咗去鄭俊偉馬房。咁啊，我留意到一點，隻馬手粗。即係可能真係爛船有幾斤釘，就因為隻馬嗰個係一匹好鬥心嘅馬，而家健康好咗。嗱，仲有上一場馬咧，我覺得係佢跑得相當之好嘅。佢跑翻到嚟跑第4嘅啫，咁就頭嗰3段咧就相當之快嘅，真係快到咧你就唔敢相信，係快0.7秒、快1秒同埋快半秒。咁翻到嚟都係跑第4，咁咪輸4個馬位，我覺得係接受嘅。咁啊，仲有一點咧，我發覺呢隻馬咧，不嬲咧咁多年來咧，係貼住欄咧，係特別勇敢嘅喎。係啊，特別好。跑得好。但係呢一出邊咧2碟3碟咧，嗰隻馬咧入到直路就開始就撇地啦。但係最近呢幾場馬咧，佢唔斷嘅喎，翻嚟雖然話攞唔到條欄，即係我覺得可能。一係鄭俊偉係即係幫到隻馬啦，即係揾到啲巧妙嘢出嚟，或者二來隻馬個狀態真係相當之好。呢隻馬冷門我係保留嘅。咁有人講話隻曾幾何時就即係你就啱講完啦。另外加埋隻喜悅繽紛就可能有啲前景喎。喜悅繽紛我就睇佢試閘係交到一定嘅前速出嚟嘅。咁上次都有人唱到話呢隻馬好高咁，但係我就麻麻地嘅啫。其實對嗰個試閘佢個觀感咁，但係今次咧佢就加程咁跑1400咁。得定唔得呢？咁有啲就覺得可能你如果樂觀嘅，可能好似蔡漢啲長滑咁，你加程咪得咯。咁但係你如果唔樂觀嘅，好似俊明珍寶加程係更加輸得遠啲。咁但係呢隻我就暫時我保留評價啦，我就唔敢講話一定。其實呢隻喜悅繽紛係嘛？係。阿25今朝仲特登叫我睇住佢，唔係你播下條片嚟睇下先，睇佢上場點樣。點跑？其實你睇下佢上場嗰條直路咧，大家一定要睇個直鏡。隻馬唔知好似係有問題㗎，片出片入片出，好似飲醉酒咁樣㗎。佢有啲可能唔係話個騎師嘅問題，係佢試閘都係咁嘅。試閘隻馬有問題。佢試閘嗰陣時，佢隻馬係嗰個力度未係好均勻，同埋有啲未係好熟啊，有啲生硬走勢。所以我對呢隻馬嗰個暫時個觀感其實麻麻地。所以你隻馬都未得，你仲要增程呢次，你點搞？咁但係有啲再看啲馬好得意喎，你觀感麻麻地，譬如長滑佢都一啲都唔中意咁，但係佢加1400就照贏咁你又？唔係而家我已經講緊唔係觀感嘅問題，隻馬有問題嘅本身，你冇理由片出片入嘅自己喺度。有啲內在問題啦，即係冇馬搞佢嘅喎側邊，唔知咩事，大家可以自己撳個直鏡嚟睇下嘅。咁馬友呢隻馬就小心啲啦，即係真係要小心啲啊！嗱，時間就仲有5分鐘到，我哋或者講下其他場次。頭先有個口痕友啊講話寶信3串4整條，咁即係都係搞下笑嘅啫係嘛？咁但係如果你話3串4，但係唔包我另一隻覺得有少少機會咧冷門，譬如你睇下第9場嗰個智者，我覺得擺咗喺度嘅。嗱呢一隻馬咧，其實就佢喺跑3班1600咧，其實成日都即係有表現喺度。我覺得呢一隻馬你用寶信係搏你唔信嘅，即係譬如60零分嘅呢隻馬嘅夠跑，我覺得上2次其實跑沙田咧，佢嗰個最佳嘅跑法始終係要自己放頭，但係佢始終隻馬唔係俾佢順放嘅話，我唔係好了解呢隻馬究竟搞緊啲乜嘢。咁但係你問如果以馬論馬咧，我係中意呢一隻馬嘅，即係跑3班1600咧，唔係好多有實力嘅馬可以
喺3班之6即係做啲快時速贏得到，但係智者呢一隻係其中一隻。咁你話落下雨啊，咁可能對呢隻馬就有啲幫助添。而且呢場馬咧，你找眼睇落去咧，呢場馬係冇乜認真係放頭嘅馬匹嚟嘅。呢場馬如果佢真係去偷雞嘅咧，佢如果喺5位度亦都冇人去逼佢嘅啦。順利帶出呢場馬，佢都會真係幾危險嘅。佢如果黏地跑得好嘅，試過有美麗巨星啦嚇，上2次都係喺啲變化場地、黏面場地入一次 Q 同跑一次第3咁，用個角能咁樣7倍領呢啲又係會你可以拖住嘅馬啦嚇。大熱門小米洲就頂榜，即係上次就跑咗1800米黏地又輸俾閃電王。咁呢隻馬其實喺3班嗰度都係啲實力，即係呢啲又係正路嘅熱門，又係4平8穩咁啊！你中唔中意閃呢個小米洲啊？我覺得我冇分嘅喎，唔係我反而咧嗰隻開心有你咧，我覺得要睇一睇。其實呢隻馬咧，佢上年開心有你啊，佢嚟咗香港好耐，但係可能唔係，我記得應該係啲健康啲問題㗎，所以搞到今年先至出賽嘅。搞到而家4歲。你依馬論馬我就麻麻地嘅呢隻。唔係，但係我見到佢個部署有啲奇嘅，1100、1400，跟住而家1600跳得咁快，跟住我再 check 翻咧，原來佢喺外地咧係贏1600嘅。但係佢係苦戰先贏嘛，跑10幾場先贏一場1600尾等，咁即係呢跑過10場到啦。係啊，呢隻馬。但佢成日上名嘅係。我係上名係啲尾等啫嘛，我就對呢啲賽績就好有保留嘅，所以我就呢隻馬我等4班先睇，暫時唔覺得佢咁高。我同意阿斯力嘅看法嘅嚇，因為啲馬匹如果跑咗10幾場，啱啱贏一場處女馬嘅咧，係雖然你話上名，我真係都係好有保留嘅。好有保留嘅，佢同埋一啲好似冇記錯應該 Queensland 嗰啲，即係比較水準低嗰啲賽事咧，呢啲馬係啦，冇錯。呢馬等4班啦。都係嚇，咁啊6環彩尾關有冇人貼啊？仲有時間咪仲有冇啊？時間1分鐘左右，咁啊我哋有冇啲 wrap up 下？睇下有咩特別可以講啊？唔係，不如我講一講我對隻頭先講翻轉頭嗰隻保羅威威嘅睇法啦。好啊，即係我都未講。其實我點解會睇中呢隻馬咧？就係你頭先阿區哥你播嗰場605嗰場，其實呢隻馬咧，佢嗰場佢試馬嘅味道咧係好明顯嘅。其實佢跑呢場605之前嗰一仗啊，佢跑第2噶嘛，佢用一個跟前嘅跑法跑第2。咁點解你可以跑到第2？你去到605跟住嗰場，你要留後咧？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問題，仲要大家留意，即係你 check 下就知㗎。佢跑605嗰一日啊，阿葉楚航就係揾咗安國倫嚟。全日幫佢手，佢話就話騎隻天才啫，但係其實全日都俾安國倫啊嘛，但係全日嘅馬全部冚晒旗㗎，根本就係揾佢嚟揸流灘嘅嗰日，好明顯。跟住我再講一樣嘢就係嗰一日阿安國倫騎晒葉楚航嘅馬，其中有一隻就係旅遊首席輸咗嘅，但係再出即刻贏，就係你揀咗嗰日。啱嘅。其實佢俾我嘅感覺咧，就係佢阿葉楚航揾安國倫咧，係同佢試馬，係同佢教馬嘅，已經。我呢個講法咧，已經有一隻旅遊首席係中咗啦。其實呢一隻嗰個叫咩名啊？保羅威威啊！佢跑完605嗰場之後，安國倫輸完之後，隔7日即刻再報走去跑場1里。其實嗰場我睇葉楚航係想去㗎，但係抽咗13檔咧，成盤計劃散晒嘅啫。跟住全程走咗3碟出嚟，跟住而家唞翻3個禮拜，重整旗鼓。呢一場揾翻個史卓峰，我覺得真係波嘅。而且佢呢場馬係縮程喎，係佢自己個首本路程嚟喎，咪上名個路程咯。好啦，都講咗好耐啦，咁啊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今晚都講咗4 part 咁啊，聽日就10場賽事啱好啦。咁啊睇埋聽日嗰場日本打比啦，睇下係咪正路嘅賽果啦。咁啊聽日落雨都要執生啊，咁啊聽日大家贏多啲啦。咁啊，下禮拜2再見啦，拜拜。